大家好，又到咗呢個神經都自在道嘅時間，繼續有我 Michael 聽同大家分享一啲即係神學啊、聖經啊咁樣啦吓。咁我係來自 Life Seek Understanding 網上神學教育平台嘅創辦人。咁啊，有興趣可以 follow Facebook、IG 同埋 Patreon 啦。咁啊，今日繼續講呢個題目就係清醒靈修啊。咁啊，我係即係硬譯嘅啫。咁本來英文就係 Sober Curious Movement 啊。咁啊，同呢個信仰係唔係好關事嘅。咁啊，希望透過10零分鐘嘅時間睇下點樣講到關事啦吓。咁啊，唔講咁多啦，即刻嚟料。咁點解要即係重錄呢個錄音呢？咁就係因為之前錄得太差，咁所以我又有啲諗法啦，咁啊再錄過啦。咁啊希望能夠10分鐘之內講得清清楚楚，話俾大家聽清醒靈修係咩好回事啊！咁其實呢個運動啦，即係英文叫做清醒 Curiosity， 即係 Sober Curiosity Movement 啊。咁我亦做呢個清醒好奇啦。咁清醒好奇運動咧，就有一個即係作家叫做 Robbie Wallington， 咁喺2018年提出嘅。咁就有別於其他傳統嘅戒酒模式啦。咁佢唔係完全要求人哋完全戒酒，而係鼓勵人反思自己同酒精嘅關係，質疑社會對飲酒嘅期望啊。咁近年咧，美國癌症協會咧都建議咗，為咗健康咧，就建議完全唔飲酒。咁而喺呢個市面上咧，亦都出現咗好多無酒精嘅飲品啊，non-alcohol drink 啦，咁就係呢個銷售咧，咁就大幅增長。咁基督教同酒精嘅關係咧，一直都好複雜嘅。咁聖經又有啲讚美酒啦，所謂即係上帝經文，即係上帝禮物嘅經文啦，亦都有警告飲酒嘅危險性啦嚇。咁耶穌喺約翰福音第一個神蹟啊，就係以水變酒啊。咁喺聖餐嘅傳統上面咧，都用酒代表基督嘅血。但係基督教歷史上面咧，亦都有好多禁酒嘅運動。咁由早期修道院到19世紀嘅禁酒運動啦。咁如果有好多同學仔上過有一個叫做即係 alcohol theology 啊，即係飲酒神學咧，咁都大概知道時代背景噶啦。咁喺呢個 podcast 咧，咁就唔再重複啦。咁呢個清醒好奇運動同基督教神學有幾個重要嘅交匯點啦，所謂叫做咁第一咧就係肉身靈修同埋道成肉身啊。咁基督教核心咧就係道成肉身啦嘅教義啦，上帝藉着耶穌基督成為肉身啦。咁清醒好奇運動咧都強調呢個身體嘅意識狀況。當人去減少飲酒，佢哋嘅即係報告啦，就對呢個身體嘅感覺、情緒有一個最強、有一個好強嘅意識感啦。咁呢啲通常咧都會被酒精麻醉嘅。咁其中一位牧師啦叫 Warden 啦，咁啊睇 journal 睇翻嚟嘅，咁啊形容佢嘅戒酒之旅令佢經歷到最大嘅靈性覺醒，帶領佢啊進入一個豐盛嘅生命。哇，咁好犀利啊！唔飲酒都可以做到。咁啊，即係酒精令人麻醉啊，即係一刻再沉溺。咁啊，第二咧就係臨在同埋專注力作為一個靈性操練。咁基督教靈修傳統咧就重視一個臨在感同埋一個專注力。咁清醒好奇運動咧都強調呢一點嘅。咁減少飲酒嘅人咧就表示咧，即係佢嘅精神更清晰啦、更集中啦、情感更敏銳啦，亦都能夠喺即係唔同嘅關係裏邊溝通啊，更加投入。咁第三咧就同呢個復活同埋轉化身心靈轉化有關係嘅。咁基督教當然啦，就我哋用復活嚟即係作為一個轉化力量嘅中心啦。咁相信通過神聖嘅恩典轉化所有嘢都成為有可能。咁清醒好奇運動咧就強調通過有意識選擇去飲唔飲酒啦。咁參與呢個運動嘅人咧，通常用覺醒啊、重生啊呢啲字眼咧去形容佢哋唔飲酒或者飲少啲酒嘅經歷啦。咁另外頭先講嗰個牧師啦 Warden 咧，咁就將戒酒同埋復活嘅神學聯繫。咁寫佢嘅著作就係選擇向呢個即係飲酒呢個被逼飲酒說不，向復活說是。咁第四咧就係同呢個 community 同埋真誠連接啦。
咁基督教強調人被創造係為咗一個群體，咁教會當然係基督嘅身體啦。咁清醒好奇運動咧都重視呢個真誠嘅連結嘅，咁指出啦，酒精雖然可以暫時減少社交焦慮啦嚇，但係好多人發現咧冇酒精影響之下咧更加容易有一個真誠嘅交流。咁呢個運動對於教會文化同實踐咧就提出咗個挑戰啦。咁尤其就係飲酒成為咗即係群體身份一部分嘅宗教而言咧，咁牧師阿 Warden 就質疑啦。我哋將呢個聖餐以一大杯酒放喺呢個祭壇上面中心，咁個意義係啲乜嘢呢？咁如果我哋可以提供一啲無酵餅，咁點解唔可以飲一啲冇酒精嘅，即係 communion 啊，即係聖餐聚會嘅時候啦，即係你個教會每一個月都會有聖餐聚會嘅時候，可唔可以飲一啲冇酒精嘅嘢呢？咁對於華人嚟講，我哋通常都飲葡萄酒啦嚇，不過葡萄汁唔係葡萄酒啊，唔好意思講錯。咁但係喺一啲教會嘅傳統，譬如聖公會啦，我翻緊嗰啲咧，咁就一定係飲酒精嘅紅酒啦。咁對於以上嘅反思，教會可以做啲咩咧？咁我就諗到有3點啦嚇。咁就係可能創造一啲包容性嘅禮儀實踐啦，提供一啲高質嘅即係無酒精嘅替代品。咁其實上個即係飲酒神學都知道啦，其實喺唔同地方佢哋飲聖餐都唔同嘅，有啲人飲 vodka 添，有啲人飲諸如此類其他啦。咁啊有興趣有機會就繼續上個堂就會知多啲啦。咁第2點啦，就係重新想像呢個群體啊，咁確保提供酒精即係同質量無關嘅冇酒精選項，即係可以簡單嚟講就可以揀飲酒同唔飲酒啦。咁另外一個第3點呢，咁就係支持探索戒酒同埋有意識飲酒嘅人，提供靈性指導同埋安全嘅對話空間啦。咁即係個意思即係咩呢？咁就係即係飲酒同唔飲酒呢，酒呢只不過係一個即係 medium，佢係一個載體。咁只係飲酒嚟講就係為咗即係減低我哋嘅戒心，即係專注於對話啦。咁但係如果本身你個人夠靈性夠高啊，咁啊你又唔需要靠酒精去即係驅使你能夠同朋友傾偈啦，或者同一啲未信人傾偈啦，或者同一啲陌生人傾偈啦。咁你個心開放呢，有冇酒精都不在話下啦。咁總括嚟講呢，清醒好奇運動呢，就係邀請基督教或者基督徒啦，或者教會啦，發展一種有意識臨在嘅神學。哇，好深啊！咁就係強調有意識，亦都係強調意識同埋完全肉身臨在嘅靈性美德。咁呢種神學咧，唔一定係要即係規定要唔飲酒啊，飲酒唔飲酒啦，呢啲咁易元嘅嘢咧，我哋就唔講嘅。咁但係鼓勵有意識思考下飲酒或者酒精點樣影響我哋同上帝、同其他人同埋自己嗰種即係臨在嘅能力啊。咁簡單翻譯嚟講咧，咁就係即係可以飲酒，可以唔飲酒。當你嘅朋友全部都飲酒嘅時候，咁你咪飲1-2杯咯。咁你如果啲朋友唔飲酒嘅時候，咁你咪唔飲咯。你可以飲，又可以唔飲，即係你又可以係乜又得，又可以有 A， 又可以有 B。咁 anyway， 即係酒咧就唔係一個即係必需品，去同朋友傾偈嘅時候需要飲。咁當朋友都係大家都係一個即係開心見誠啊，心靈夠開放咧，其實有冇酒都唔再重要啦。咁總括嚟講啦，清醒好奇呢個運動咧，咁就即係阿牧師啦，咁啊引用翻阿 Warden 呢個牧師啦，咁啊形容啦。咁有意識嘅清醒咧，就係回歸上帝創造我哋去享受喜樂嘅方式。即係簡單嚟講，就係真正嘅喜樂。我哋信耶穌嘅，當然係即係講翻喺上帝度啦，即係唔係為咗飲酒，利用酒精去尋求即係喜樂或者享受生命啦。咁清醒嘅好奇運動，可能就係開啟咗通往喜樂嘅新路徑啊！簡單嚟講，就係唔係通過麻醉我一啲對現實嘅掙扎或者不滿或者啲焦慮或者一啲抑鬱，而係通過喚醒我哋意識到上帝同我哋一齊臨在嗰種嘅即係實在感。咁當然啦，要做到呢樣嘢呢，真係好難做到嘅。咁但係即係如果要講到沙盤問到篤嘅時候，你做唔到咪即係喺我嘅理解，喺我嘅層面上面就係
咁飲少少冇乜所謂嘅。我即係做完呢個研究或者 research 嘅時候呢，我都開始即係飲少啲酒啊，即係飲啤酒都係飲半派，飲紅酒都係飲一杯。咁為到就係即係大家有即係摸酒杯底啦，所謂摸酒杯底，然後同朋友傾偈吹水，有意識咁樣同朋友打開話口，甚至要心靈開放啦。咁啊，希望即係能夠解釋到，即係簡單，即係確切地用十分零鐘嘅時間解釋下呢個即係清醒好奇運動對於基督教靈性有咩影響啦。咁我哋嘅靈性真係即係好似即係經文話齋，唔係醉酒，而係要經常被聖靈充滿。我哋追求呢一樣嘢，但係唔係完全代表否定酒精呢一樣嘢。咁啊，即係酒。好多時你要飲嘅話，可唔可以揀一啲冇酒精嘅飲品呢？咁呢個都係而家 Generation Z 好多時追求嘅，即係飲嘢啊，所謂出街飲嘢啊，飲一啲冇酒精嘅飲品啊。咁啊，當然有好多 research 啊，或好多數據啊，好多即係學術期刊有講過啦。咁呢個即係 podcast 我都係將我嚟緊一篇寫咗幾千字嘅論文，諗住登喺一啲學術期刊，我盡量去 summarize 啦，盡量用一啲簡單人類嘅語言去講解。咁啊，希望解得大家明明白白，又唔講自己嘢啦，即係成日都講自己好悶啊，講下啲即係懶深奧嘅嘢啦。咁其實嚟緊5月25號咧，我都有一個即係藝術靈修搞邊科啊！咁啊，通過講一啲經文啦，跟住引一個即係時代嘅即係歌手啦 Billie Eilish， 然後進入一個藝術靈修嘅狀態。咁如果你聽完呢個 podcast， 你本身係一個玩藝術嘅人啦，你係基督徒，你喺即係教會或者係一個基督徒嘅圈子，你覺得即係空虛寂寞啲凍，咁啊，不妨即係俾小弟做下白老鼠。咁啊，參加下呢個藝術靈修搞邊科5月25號嘅課程，晚上8點鐘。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即係能夠俾你揾到共鳴感啦。因為共鳴感就唔係透過酒精，係透過彼此之間嘅互動啦。咁啊，希望下個 podcast 繼續講下其他唔同嘅神學同埋聖經主題。咁啊，下個禮拜再見，拜拜。